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去到機場。係啦，咁機場第一件事要做啲咩呢？就係梗係食個包啦，係咪啊？好豐富喎！呢個早餐有咩呢？哇，公仔麵啦！呢間係機場嘅新餐廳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好，你覺得有幾分呢？你覺得呢個餐廳有幾分呢？100分滿分。99。福岡機場係新嘅喎。呢個咧係牛磅嚟嘅喎，唔係應該係咁，係牛磅嚟嘅。嚟啊！哦，好冇味？哇！呢個係咩啊？介紹下。係咩車啊？呢架係唔知 Limited Express，開唔開心？唔開心。點解啊？未搭夠。咩啊？未搭夠。未搭埋新幹線。新幹線一陣間，聽日搭。
我哋而家去咗咩站啊？呢個係中西部咩站啊？中哇！呢條係傳說中最長嘅商店街，傳說中最長嘅商店街啊！水族館咯，呢架車水族水族館，你估水族館有啲乜嘢動物可以見到咧？魚海豚咯，嚇？魚海豚，好，你咧？啊？你有咩啊？海豚、海豚海豚鯊魚、鯊魚，仲有咧？鯨魚。鯨魚，哇！你估嗰啲都好巨型下喎，係咪？呢度就係九十分鐘嘅水。左世保明啦。呢個係咩啊？薯條，左
個係咧，哇，深深型咗㗎。係啊 double burger 啦，哇入邊好似好正咁喎，嚿肉都好厚下㗎，你睇下。仲有咧，有個雞蛋啦，芝士啦，芝士，咦係有2塊 cheese 嘅喎，所以叫 double。原來係咁，最靚係呢個心心，見唔見到？係。呢一個咧好正喎，呢個係咩嚟？爛晒。爛晒，你篤到爛晒喎！我哋嚟啊！你有冇點過 sauce 啊？冇。辣嘅唔可以點。呢個咧好正，係薯餅，係薯嘅。但係佢面頭，辣㗎。佢面頭咧係有啲 bacon 啦，仲有咧，會辣㗎。仲有啲 cheese 啊。咁佢最好食係個 sauce，係 cream cheese 嘅 sauce。我唔食 cheese 嘅，不過我覺得嗰啲面頭嗰啲 cheese 好味咯。係，你平時唔食 cheese 都覺得好味，咁真係好味。我真係好味。好味啊！唔想俾你食啊！我真係唔想俾你食。你講多次，真係好好味，真係好好味。好味。喂，俾我食啊！俾我食啊！下部啊！喂！好好食啊！好味啊！我攞咗個心心喎。誒，俾我啦！俾個心心你，俾個心心你。5.8，佢高翻5分㗎喎。我俾高啊！高個5.8。係。4.9。即係如果你話係食嗰啲，即係香港食嗰隻叫做快街嗰啲咧，食2啖已經唔想食。但係呢個 burger 咧係自己一個人食一個咧都唔會覺得流嘅，係咪啊，哥哥？哥哥已經食咗1個蝦堡，好滿足。有音樂咧，可以食得好快樂。好快樂，即係你欣賞呢間鋪有音樂，又加分係咪？嗯。所以我可以俾多個5分啦。你中唔中意日本啊？我中意。點解咧？做新幹線。除咗新幹線之外，講啊！你中唔中意日本啊？到嚟啦！我啊，我嚟到日本最神奇就係咧，我個背脊竟然咧好花，冇痛，我又冇做運動，又冇拉橡筋，你唔奇怪？係啊，真係好奇怪。點解唔奇怪？我覺得張服啲咯。張床舒服，坐細部舒服。咁我哋不如搬嚟坐細部啊嘛。好啊！咁咪日日去食 burger 咯。係喎。係喎。我哋食呢間。我哋食呢間係咩啊？好勁喎！即係你睇呢個牌，197年出世。
濟堡一間我哋亂咁 search 嘅一間餐廳嚟。亂咁啫，你真係記啊！但係喺谷葡度有幾多分呢間餐廳嚟？唔知喎，幾分我唔知。3.5，唔係5.4， 4.7，好犀利喎！有古細堡嘅名物啦，呢個係咩啊？咩啊？係咩嚟㗎呢片 ？lemon steak， ？Lemon steak 係啊，呀係啊，咁。呀，lemon 呢度有 steak 呢個咧，今日即成日都話要叫佢出場嘅係咩？係蝦同龍蝦，蝦同龍蝦，哇！蝦同龍好正好蝦，正。仲有呢啲咧係唔知喎。啲咩㗎？帶子嚟嘅呢啲。哇！日本大廚啱哥哥食啊！哥哥食啊！有個包你食啊！咁你食咩啊？我食呢位嘢，呢位即係蒜頭。唔係呢位，呢位係咩㗎？呢位係媽咪。睇先。呢個。哇！哇！係啦，我哋試一試先，試一試個口感先。佢有啲檸檬汁，真係好似 Manson 講甜啊！似嗰啲西檸雞啊！食蕉啦我哋。呢個先，呢個係和牛，哇！呢個和牛喎。和牛即係味啲高級啲。高級啲，你試下係咪呢個高級啲，哥哥？準備搶牛。 3、2、 2、1。我就想晒呢啲。唯一。喂，你贏咗啦，咁我哋冇啦，佢又贏啦。咦？我今次食嗰啲係爆喎。都有爆汁，係啊。呢個比較腍啲咯，可能啱你哋食多啲。都係你哋食依嚿 cheap 啲，我食依嚿。我覺得呢個甜。係啊，即係呢，其實我覺得呢個肉都好食嘅，但係其實檸檬牛我就覺得太過甜，係嘛？呢個汁好似好食啲。甜到咧要爆汁。